房風水啦，成日都唔開火，係咪真係會影響到我個財運咧？我哋個廚房代表財富啊嘛，咁你財富要動先得噶嘛。巧婦難為無米之炊咁，個超市袋就擺喺爐頭上邊，方位置子宮咧會出問題。喺廚房入邊嘅顏色有冇咩講究咧？第一個就係紅色，紅色嘅話咧就有種火上加油。廚房如果冇門，我可以答你，開放式廚房全部都係唔好嘅。個廚房喺中間，叫火燒天心，心臟啊、血管嘅疾病。哇，咁嚴重㗎！你諗下。師傅，你最近好忙喎，我成日都見到有人揾你算八字嘅。好多人都想知自己個運程係點噶嘛，咁老實講，咁啊依家約我咧真係要排到好耐嘅。咁而家仲想揾你睇嘅人點算好咧？有辦法嘅，我都會建議佢其實可以考慮學下我呢個八字課程嘅。學課程同埋直接揾你算有咩唔同咧？咁你學識咗之後咧，就唔使成日揾我啦，自己都可以睇下自己個八字命盤咧有咩機會。同埋有咩危險嘅？依家咧喺我哋嘅學習群入邊咧，其實有啲學員咧學得好快，都可以幫身邊嘅人咧簡單講兩句，而且講得好準添。即係可以一邊學一邊咧就可以自己用。係啊，一邊學一邊驗證自己八字命盤嘅情況，你就會覺得學八字咧越嚟越有興趣，用基礎睇下自己嘅八字都冇問題㗎啦。哇！咁點報名咧，師傅？點擊個評論區置頂呢條 link，添加我個助理嘅 WhatsApp 報名就可以㗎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振棠師傅嘅 channel。師傅啊，我哋今期咧都係我哋嘅風水解惑師啦。咁今日咧就到咗我哋嘅廚房風水啦。好啊。咁啊，聽講咧，廚房好似係代表女主人㗎嘛。係啊，咁啊，廚房唔單止喺風水上代表女主人，仲係代表屋企裏邊嘅財富啊。哦，即係揾食。係啊，你揾到食，揾到錢，咁咪屋企煮啦。錢多。煮好啲，錢少食少啲。咁啊，你係咪個廚房即係代表咗你係揾食啊？師傅話你話廚房啦，代表我哋嘅財富啦。咁比如話啦，我成日都唔開火，係咪真係會影響到我個財運咧？係啊，嗱，始終我哋個廚房係要火噶嘛，咁我哋個煮食爐。咁啊個煮食爐咁啊，不論你係煤氣爐又好，電磁爐又好，你真係要煮食同埋要撻着。咁我睇過好多屋企嘅風水啲客咧，都係話我會第一句問佢：喂，你哋會唔會有煮飯㗎？有部分啦，咁啊話我哋唔煮飯㗎，咁啊通常都係出邊食。放工啊，兩個工作好忙，放工一齊放咗工之後食埋喺出邊食埋先翻屋企嘅，咁啊個爐都好少開嘅。咁我都會建議啲客戶咧，個爐頭一定要一個禮拜開2次、3次。咁啊，至少會開下煲水咯。咁有啲客直頭同我講，唔係喎，我啲水咧係過濾水機嘅喎，有而家好興啊嘛，直接撳出嚟，即係啊，即係有部機咁啊，直接係嗰啲過水機。咁我話誒，盡量啦，一個禮拜咁多要煲下水啦。你你飯又唔煮，係啊，水又唔煲，係咁你個電磁爐完全係唔開的話，咁你自己揾啲機會去煲下水啊，或者。即係煮下啲乜嘢都好啦，飲下咖啡、飲下茶都要熱水啦。係，所以變咗一定要係個爐頭要着同埋要用咯。唔係擺到裝飾嘅。係，就算唔係日日煮，即係間中都要開下佢。係啱。我哋個廚房代表財富啊嘛，咁你財富要動先得噶嘛。你唔動，你唔煮食，唔冇火咪唔得咯。呢樣嘢咧，我都要建議俾大家，個廚房裏邊嗰個米缸咧都唔好吉。即係就算你食晒嗰啲米啦，你都要即時補翻上去。係啊，一定要等佢保持一個充盈嘅狀態。咁啊，如果煮飯的話咧，個米缸咧，哇！你話好似有句説話咧，巧婦難為無米之炊咁。係。你話幾唔好咧？即係個個情景啊，冇乜錢啊。即係空有一身本領，但係冇嘢整。係啊，因為個老公冇錢揾翻嚟，冇米買翻嚟噶嘛。咁嘅話，頭先講到巧婦啦，咁如果屋企煮飯嗰個唔係巧婦咧，係巧男，係巧夫咧，巧夫都好啦。咁啊個米要常滿啦，個爐頭又要煮啊着火啊，咁都 OK 嘅。即係只要係開着個爐就得㗎啦。不論男女，不論男女都可以煮。如果我個廚房啦比較少用啦，可能有啲人會執啲嘢落去擺嘅，有冇咩擺嘢嘅禁忌咧？不過如果唔煮飯咧，好多時個爐頭咧就擺喺度吉喺度噶嘛。咁啊切記喺個爐頭上邊咧擺啲雜物。好多人喺屋企都唔煮飯嘅，咁個爐頭咧將啲煲咧大中細咧咁啊疊住擺個爐頭嘅，甚至乎有啲會個煲就擺落櫃，但係咧就去到超市啊嗰啲薯片啊。
即食麵啊，飲料啊，包裝飲品啊，咁啊兩個超市袋就擺喺爐頭上邊，當一個空間。咁咧就好容易會令到屋企嘅女主人咧個婦科位置子宮咧會出問題。哇！咁嚴重㗎！你諗下，嗱個火原本要開㗎嘛，你已經唔開啦，仲要揾啲嘢去紮住佢，堵塞佢。咁啊，代表咗女主人咧，個子宮會好容易會有啲婦科問題出現嘅。哦，明白啦。咁師傅啊，咁我哋喺廚房入邊嘅顏色有冇咩講究咧？有，我先講唔好嘅。第一個就係紅色。咁啊，紅色就會令到火上加油。咁啊，廚房已經係屬火嘅咯喎。咁你啲牆身啊，用櫥櫃啊，都係紅色嘅話咧，哇！你話幾猛火啦，咁啊就有種火上加油。好，第二種就係黑色同深藍色。咁啊，呢兩個五行咧顏色係屬於水嘅，咁啊有種水克火嘅情況，咁啊又會唔吉利嘅。明白啦。咁推薦有啲咩顏色可以用咧？咁我建議咧用啲平和啲顏色嚇，咁啊例如咧米黃色啊、淺黃色啊、棕色啊同埋褐色，咁就比較平和啲，咁啊令到嗰個廚房咧五行火咧就唔會有種火上加油咁猛火嘅情況。其實米黃色我覺得係最好嘅，因為咧嗰啲油煙附上咗呢個牆面咧都冇咁明顯，咁污糟係啊。咁師傅啊，我有個現代啲嘅問題問你啦。咁啊，而家啲家居咧比較流行啲開放式廚房啦，係啊，咁話空間會大啲。咁如果我哋從風水角度去睇咧，呢啲開放式廚房咧，佢有冇問題嘅咧？仲有個問題就係廚房如果冇門，有冇問題？我可以答你，開放式廚房全部都係唔好嘅。點解咧？係因為個氣場個四散啊。因為咧個廚房咧啲火氣啊、油煙啊，會沖散咗去屋企個廳客飯廳嘅氣場啊，咁啊令到廳客飯廳嘅空氣同埋係氣場咧會混濁，令到個家運咧都會有啲阻滯。之前我講過咧，廚房係屬於財富啊嘛，你諗下個廚房如果冇安門嘅，咁啊個開放式嘅，咁啊即係等於你個廚房就將個財富打開咗，咪有種財富外露嘅情況咯。係咪先？咁啊一來好容易俾人奪財啦，同埋好容易散財，同埋有種唔聚財性質。比較容易破財咯，因為你嘅財富打開咗，相當於俾人任意咁樣去攞㗎咯喎。係啊，所以都係推介係有門好嘅，但係開放式廚房有啲 friend 啦，佢哋就係冇門㗎喎。點算咧？咁係啊，因為而家好新式嗰啲樓咧，係啊，都係開放式㗎啦。係啊，我睇過好多客嘅風水啦，咁啊啲客就啲開放式，因為嗰個新樓嚟講一早就開放式㗎啦嘛，咁即係空間問題啦，即係大家都係錢嘅問題啦。咁啊，所以我建議我睇風水嘅時候，我建議啲客咧，咁啊廚房裏邊咧做翻細細啲嘅收口。點做翻個收口咧？咁啊係做張吧台，咁啊即係開放式晒，咁啊做2/3，有兩張凳仔，咁啊你咪個出入口咪細咗咯，因為有個吧台喺度啊嘛，剩翻1/3，咁啊咪將廚房出去客飯廳嗰裏邊咧個口收細咗，咁啊收細咗咧的情況之下就唔會完全直衝出去咯。即係佢就係轉咗個彎位啦。轉咗個彎位啦，咁啊變咗就有張吧台，咁啊吧台上邊可以擺下啲吊飾啊，掛下紅酒杯啊，咁啊掛下擺下啲紅酒啊，咁咪變得又靚咗，同埋個位置可以收翻細個口咯，就冇咁容易漏財噶啦。明白啦。即係兼具咗呢個風水意義同埋美觀。係啦，又靚又可以擋一擋啲煞氣。所以我就成日聽師傅講，其實風水咧唔單單淨係要考慮風水問題，都係要考慮翻實際嘅美觀問題。係啊，所以我幫啲客睇風水咧，就諗埋個設計添啊，唔係好似以前嗰啲咧啲風水師傅，整翻道門啦，裝翻道門啦。喂，我都想裝啊，一來裝唔到，二來啊，即係本身已經開放式噶啦嘛，所以變咗風水師傅有時諗嘅設計咧，係仲難過裝修設計師傅㗎。咁師傅話我仲聽講過話廚房啦，有啲方位係大忌，即係比如話喺邊個位置啦，會對屋企有啲咩影響啦，係咪真㗎？一個最唔好嘅方位就係乾位啊！個乾位就係西北位，係啦，嗱呢個溫書啦，西北位屬於男性嘅位置，嗱你諗下，我之前有講過，廚房代表財富，亦都可以代表女性啊嘛，咁啊如果廚房喺個乾位，即使女性睇落咗去男人嘅位置咯喎，
咁即是女人當道咯喎，仲要放火燒嗰個男人。唔好咁講。係火燒天門啊嘛，呢個叫。應該咁講，因為火克金，因為乾咧嘅五行係屬金嘅，咁啊火克金，咁啊男即係代表屋企嘅男將咧地位低啲。咁都好啊，都唔係完全係一件壞事嚟嘅。係啊，對於女仔嚟講都唔錯。我覺得冇問題嘅，因為時間而家咧男女平等啦，係啊，女權可以當道嘅，嚇咁啊男主內女主外都好多啊，我覺得冇乜問題嘅。所以呢個要睇具體家庭關係咧。如果你哋家庭入邊係女主內男主外嘅，就唔好咁樣設計。係啦，咁佢就揾唔到錢啦，就空米光啊。咁可以咁講啊，喺風水角度嚟講咧，即係真係正揀咗啲咁嘅單位，風水單位咧，代表咗其實已經係個女命個強勢咧係強好多，男命咧比較上差啲啲，咁啊可能就女人咧就揾錢多啲啦，女人話事啦，咁我覺得都冇問題嘅，咁樣男女平等。可能呢個真係冥冥之中嘅緣分。係啊，我問一個比較挑剔少少嘅問題啦，就我見過一啲比較撩楞嘅戶型咧，個廚房喺中間。哇！呢個咧係個廚房咧喺中間咧有個名稱俾佢嘅，叫火燒天心啊！哇！即係燒個心臟。燒個心臟。係啦，你啱晒啦！廚房喺成間屋嘅中心位置咧，就會導致家人嘅心臟啊、血管嘅疾病啦，脾氣都會暴躁。你諗下，火燒天心喎，咁係冇燥熱啦，啊脾氣唔好啦，啊容易不和啦，咁啊家運邊度好啊？我喺度諗緊，如果廚房喺中間，咪要打圈牆圍住佢，都幾詭異喎。係，呢啲好似咧出邊咧餐廳嗰啲鐵板燒咁。咁啊整個開放式。中間鐵板燒啲人圍住。哇！好聚人氣喎，師傅。喂，同埋嗰啲omakase啊，即係啲壽司店啊，都係喺中間，然之後整啲壽司。咁啊要睇係咩行業啦，係咪先？私房菜嘅話，可能係啦。咁啊，所以嗰啲啊火燒天心啊啱晒添啦，越做越旺。係啊，咁啊，但係咧好多外國咧啲廚房都係好中意做喺中間嚇，咁啊，所以變得咧就要睇地方咯。咁啊，但係嗰啲一定係家庭個家陣有啲不靈嘅情況出現㗎啦。咁有冇得化解咧，師傅？咁呢樣嘢咧喺國內咧，即係比較少見嘅，咁就唔使太擔心嘅。哦，原來呢個廚房咧唔單止係煮嘢食嘅空間嚟嘅喎，仲會關乎到我哋屋企嘅財運啦、財氣啦，同埋女權當道啊！係啊，咁我從聽日開始咧，我就開始設計一下，將個廚房點樣收拾出嚟，多啲喺屋企煮下飯啦。然之後都係要跟師傅多啲學下個風水佈局先。好啊，其實咧廚房嘅風水咧體現咗陰陽嘅平衡，嚇同埋五行嘅流通嘅智慧啊。咁啊處理得好水同火嘅關係咧，咁啊啱嘅方位，唔單止可以令到家人咧食得健康，仲可以凝聚到家庭嘅和諧氣氛啊。因為廚房係財富啊嘛。啱啊，家和萬事興啊，最緊要啦。如果你唔喺屋企食，都聚唔到氣人。係咯，我哋上一期講過啦嘛。係啊。咁我哋今期咧就搞掂咗呢個廚房啦，咁下一期大家仲想睇邊個位置咧？大家喺評論區話俾我哋知啦，我哋會繼續同大家更新噶啦。OK，我哋嘅風水教話師係會一步一步幫大家從門口行遍每一個房間，大家記得去繼續追落去啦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